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睇下點樣用個 Apps 啦喎。咁咧，我哋呢個 Apps 叫 Smart Life 就可以咧駁到部冷氣機嘅。咁我哋而家撳落去啦，撳呢個鍵就會見到話即時咧已經係你部機已經着咗㗎啦，已經係撳翻喺裏邊啦。有好多唔同地方可以選擇㗎喎。而呢個鍵咧就係咧就係咧開機同熄機掣啫。咁俾幾個 code 嘅，一撳落去就有頭先你講唔同模式嘅冷氣模式、風扇模式、抽濕模式、暖氣模式嘅。咁我而家揀翻係冷氣模式啦。第二個位呢個就係校翻個風嘅速度嘅，有細、中、大風嘅。咁我就係揀中風啦。正負咩嚟嘅？正負就係校溫度嘅，我想凍啲嘅，熱啲嘅就加字啦，凍啲咁係減字嘅。好啦，呢個係咩嚟嘅？我撳落去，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前面個風葉嘅搖擺嘅。咁我而家 fixed 咧，即係咧停咗喺度唔喐嘅。我撳翻 swing 搖擺，佢就會自動搖擺啦，就會係。大家都想問啊，點樣可以咧自動熄機、自動關機咧？就喺呢個位置啦。時間掣嗱，呢個兩邊啦，呢個係幾時開機、幾時熄機嘅。佢而家仲有一個24小時制去制定嘅。例如我咧而家我想4點鐘熄機嘅，咁我點樣做咧？我喺度校時間，校到4點鐘，佢係呢個4點嚟嘅。呢個係校嗰個係嗰個分鐘嚟嘅。咁我例如啦，我 set 咗去而家設定咗4點07分關機嘅。咁呢個掣一下，跟住撳我登字，佢就會 set 咗4點07分就會關機嘅。你而家見到我部機熄咗嘛？你想去 set 個時間幾時開機喎？咁我哋見到我哋3點08分啊嘛。我哋 timeline 嗰邊，我哋 set 翻係我而家3點鐘嘛。我可能想1分鐘後咧想開翻部機嘅3點09分。咁我咧撳我登字，佢就會已經係 set 咗喺裏邊噶啦。咁一陣間佢就會着機啦。